Hello，大家好，我文師兄啦，又係咁今集呢，我哋又嚟到歐文哥文師兄啦。咁今次呢，我仲同大家講下通勝，擇一個良辰吉日，大家就一定會睇通勝啦。咁大家又知唔知點樣去擇呢？咁所以呢，今次我哋就請到蔡珍寶堂第4代傳人蔡興華師傅，教大家點樣去擇一個好嘅日子。咁同埋係咪擇一個好嘅日子，真係可以令到嗰件事去改變，由唔好變到好呢？所以大家繼續睇落去啦。咁大家睇之前咧，就記得 subscribe 啦。嗱，今日咧我哋係請到蔡師傅、蔡興華師傅，就講解咧乜嘢叫做通勝。蔡師傅你好，你好啊，文師兄。其實通勝咧係一本乜嘢嘅書啊？點解會有呢本嘢由來？通勝咧其實係有一本曆法嘅書。最初咧人類咧譬如對天地唔係好認識，咁啊我哋知道，咦原來觀天地咧就可以知道一啲時間上嘅變化，有天光有天黑，有日月嘅出現喎，跟住咧又有寒來暑往喎，咁啊將呢啲資料咧就集合成一齊。其實呢啲咧就等於我哋天文學嘅雛形。通勝咧，大家都好留意嗰幅春牛圖。係啊，如果你買通勝咧，冇呢個春牛嘅咧，咁呢本都唔係叫通勝。我哋中國係以農立國，要去耕作又耕得好嘅時候咧，咁我哋一定要有一個節日。第一咧就係勸人耕作啦，春耕夏耘秋收冬藏啦。過咗個冬天係咪要出嚟做嘢啦？就係一個祭春嘅儀式。咁咧就慶祝呢個春節啦，大家要耕作啦。咁有一個儀式嘅時候咧，就用嗰啲桑植木啊、泥啊、水啊去做咗呢一個像啊出嚟祭春嘅。咁啊通勝裏邊咧，咁我哋覺得呢個都係農民曆，所以將個當時嗰個儀式咧就畫咗落去喺通勝裏邊。我哋呢個春牛圖啦，今年乙巳年係點啊？咁有冇啲好細緻嘅嘢？譬如你睇到嘅。如果你話一望埋去咧，喂，點解個牛郎會企左企右企前企後嘅咧？咁原來企後咧就代表咧立春立得遲。年20幾已經立咗春都唔出奇嘅喎，咁嗰時咧就立春立得早，咁咧變咗咧佢企喺牛嘅前邊。咁仲有咧就係當時啲人咧就話雨水啦，你睇嗰個農夫咧就會赤腳啊，咁可能係間水而過啦咁啊其實真唔係嘅，上邊咧已經編定咗呢一個祭祀嘅儀式，嗰個牧童咧係着咩衫，就唔可以我哋去亂咁做嘅。咁反為咧喺每年嘅干支日。我哋咧就叫龍日啦，呢個龍日咧叫辰日啊。辰咧就係代表龍啦，龍咧就係水咁解，即係水庫啊。咁如果你話，你由初一咧叫做第一日辰日咧，就叫一條龍。咁啊12個地支啊嘛，最高咪去到12龍咯。咁佢哋就話龍多龍少，原來會影響個雨水。譬如年青人咧點樣去利用個通勝去做得更好咧？咁首先咧，你就出於你係咩心意先？你話我今日去打劫喎，揾個好日子去打劫啦，咁咪唔好咯。最緊要有個開始，就係成功嘅一半。嗱，你當然你籌備得好好啦。但係如果我哋揾翻一個吉日咧，可能係錦上添花咧，但係呢個好形而上嘅學，同埋好抽象，我唔可以具體話俾你聽。你用呢個日，你會得到幾多百萬？我唔可以咁講。只不過希望個事情嚟得更加好，順啲啊。係啦，咁所以咧，而家你唔好話年青人啦，年長人啦，都會揾翻個好日子。例如佢哋去創業，例如佢哋去結婚，佢哋去入伙，甚至乎而家啲人想生個 baby 啊，都想揾翻個好嘅吉日去做。係，係啦。同埋而家譬如啲後生嗰啲啦，每一日你覺得佢哋係咪應該要望一望本通勝，到底我應唔應該喺呢個時間衝咧？即係今，我可能對我好喎，我就今日去衝。唔係，我就唔係贊成人咁嘅。我覺得應該係 plan 咗個計劃先。你計劃好晒啦，咁然之後我哋先選擇日子去配合你呢個計劃。你究竟想做啲咩先？我係創業嘅，咁我同你喺創業嗰度去揾啲好日子咯。因為創業嘅時候都會知道你嘅咩方向。你方向我係做今日水火土邊個行業，又或者閣下係咩命格，我又配合啲日子俾你，咁咪更好咯。即係其實係你將所有嘢 group 埋一齊，跟住用本通勝去同你揾日子。因事而擇，因人而有不同。即係唔係個人都，譬如你話啊，我睇咗呢個日子喎，其實呢個係好好㗎，但未必適合你㗎嘛。因為我哋要計人㗎嘛。如果唔係，個個拎住本通勝都識用啦。咁啊，蔡師傅，你有冇試過咧喺本通勝入邊咧揾到有一日咧係最差嗰日嘅？包括月日時，哇，衰到冇人有嘅。都會有嘅，就唔會係得一日咯。即係好似相反，有好多人話俾我聽，呢
呢一日咧係全年裏邊365日裏邊一日最好嘅。好多年前咧就冇話而家咁樣可以去註冊啊咩咁啊上網去排期啊。哇！知道嗰日好日子咧，個個人都去瞓晒喺嗰個婚姻註冊處門口去享用嗰日啊。咁其實咧裏邊咧有好多日都好嘅，亦都同時亦都有好差嘅日子，例如當年嘅歲破月啦。咁啊歲破月裏邊嘅歲破日啦，又遇啱你揀咗嗰個就歲破時啦，又係空時啦。咁我就覺得你揾呢個日子就引得唔好啦，咁就會對有冇啲事個進行啊或者咩都唔多唔少有少少影響嘅。哦，咁同埋你蔡師傅有冇聽過一日叫天解日啊？有天解星咧係個吉星嚟嘅，即係話咧你有事遇到嘅時候咧係會有一種助力幫你解釋噶嘛，幫你解除呢個萬難啊。咁如果你話喺個好日嘅時候，咁咪更加好上加好咯。咁如果你話唔好意思嗰日啱啱用咗個破日，不過有粒天解星，咁你嗰個助力咪雖然係少，但係都有幫助咯。嗱，點解我會問你呢個問題咧？係因為嗰陣時咧，曾幾何時我就聽過有個人講過，嗰日係天解日咧，其實嗰日幾衰嘅日都好啦，都冇事嘅。咁你咧就要揾晒全年裏面邊幾日係天解，用晒嗰日嚟做嘢咯。唔多啊，其實真係唔多喎，天解日啊。不過咧就得選擇日子咧就唔係咁簡單，都仲有好多嘢要配合咧，就更加理想。又要睇埋你個出生年月日，又要八字，又要當年到底同你有冇沖刑害嗰啲，都唔使咁深入㗎，因為我哋每年出一本通勝啊嘛。只要有佢。係啦，咁你拎住本通勝，譬如嗰日好日子，又冇忌你沖嘅事，咁你覺得又冇沖自己個生肖嘅，呢日已經叫合格。唔好喺破日、歲破、月破、上朔、四離，同埋嗰啲叫做日月食嘅日期咧，咁呢個咧，咁都係一般嘅好日子啦。咁但係當你睇到成日啊開日嗰啲係好好日子，又寫適宜乜乜乜咁好多項嘅，但係你要睇個忌嗰項，譬如我想結婚喎，點知佢上面原來寫係忌結婚，咁就算呢日係非常之好日子，佢係忌結婚已經係你唔可以再選擇啦。咁又或者你呢日咧一個平常日啫，都冇話忌結婚，又冇話適宜結婚，咁原來同你又冇抵觸，但係原來同你嘅命格呢度又高一層次啦，同你嘅命格好配合咧。咁呢日平常日，但係發生喺你身上咧，都係一個好嘅日子。今年個香港個運勢係點啊？我哋分開3方面去講嘅，1月1號2025年，同埋正月初一，仲有咧就係嗰個立春嘅八字。咁咧1月1號咧就係啱啱係嗰個日期咧係破一嚟嘅，因為咧係受咗月同埋受咗時去影響嘅，啱啱衝住佢嗰個日，咁所以咧係有破壞性嘅。咁啊正月初一嗰日咧，咁嗰日咧仍然都未去到月至年，咁仍然都係辰年，啱不過係戌日，咁啊辰戌衝嗰日咧又歲破日，咁啱啱2個歲破咧喺嗰個開始嗰度咧，我就覺得佢係冇咁好，有破壞性嘅。立春咧就正正式式係晚上嘅亥時先至交立春。咁如果你攞翻嗰個木嚟講啦，佢個木係非常之旺嘅，木旺即係代表正直啊、誠實啊咁樣。咁佢嗰個木局咧，造成嗰個木咧就好旺。咁啊木係黑土，咁一般嚟講咧又話土，因為我哋都係經濟嘅來源啦，因為賣土地啊、建屋啊或者呢方面啊，而家我哋香港都係一個大問題啦。咁因為木咧黑土咧，變咗咧喺地嗰方面咧就運作得冇咁好，要立咗秋之後下半年咧，月至年個字係火啊嘛，咁啊管下半年，咁就可以有啲生機啦。哦，係啦，咁啊，因為咧前面嗰橛咧就某樣嘢過多，某樣嘢過多嘅時候就另外啲咧就較少啦。譬如木多，係咪金少咯？水咪少咯，又休氣又休息咯，咁啊變咗咧，你喺呢個金融啊或者其他啲咪冇咁好咯。咁尤其是今年咧，就農曆嘅10月，如果去到一啲嘅歲破，如果又係有啲影響反覆嘅情況咯，咁就要睇下啦，邊段時邊段後，咁啊配合得唔好咧，就會有啲譬如大災禍啊，或者係天災啊會多啲啊咁樣嘅啫。咁啊整體嚟講咧，下半年都係比上半年好嘅。咁啊，蔡師傅啊，咁啊農曆7月咧，咁啊好多人都講啦，話會有地震啊，會有火災啊，會有啲大型嘅災害啊，咁你又點睇農曆7月咧？我就唔敢講，佢點樣講咧？佢就話人身自害，咁樣咧嗱，你月至年咪蛇咯，正月咪人咯，咁佢嗰日咧就卯同埋亥咯，人害
字都有，係爭個身啫嘛。啱啱農曆7月，咁啊交咗立秋咪新月咯。咁啊人生自害，咁啊四逆埋一齊啦，四逆埋一齊咪動盪咯。咁啊動盪佢就覺得會，呢個嘢跑得咁勁喎，即係呢堆去呢堆，呢堆去嗰度，好似移民潮咁樣，咁就會有啲大事發生啦咁樣啫。即係可能係有水災啊，即係會凍嘅嘢啦。即係會係較為多啲咁樣咯。